Hello，我係神婆辦公室嘅 Celia。咁今日咧同大家玩一個有一位觀眾咧支持咗我好耐噶啦。佢話佢係單身咧，但係都入嚟捧下場咁啦。咁因為有啲占卜唔係好啱佢噶嘛。但係我今日就係咧，即係都唔係淨係為呢位朋友嘅。有好多人都會問嘅，就係幾時脫單啊？咁咧呢個咧今日嘅占卜就係話咧，第一部分咧，未來半年咧幾時可以脫單啦？咁脫單講清楚先，即係想揾到新嘅對象啦吓，即係咁講。好啦，第二部分就係會遇上乜嘢類型嘅對象。咁最後啦，就係話，咦，其實喺乜嘢場合裏邊或者咩機會下認識到依個人呢？咁樣咁好啦，面前有三個選擇啦，好清晰。咁啊，今次唔用 cheat 卡哇，不過雖然個塔羅牌都係咁啊，我用 Miffy 套啦，三隻都係 Miffy 套。咁你覺得邊隻公仔最有感應，或者下邊個牌組最有感應就揀邊個啦？咁就由左至右，咁就一、二、三。咁呢就係呢個女教皇即係咩呢？哦，即係女祭司，女祭司。好啦，呢個即係 Empress 女王牌，咁呢個係教皇牌啦。哇，全部都係啲王啊王啊咁。咁又或者你唔睇牌就睇公仔啦，睇下邊隻你最想知道嘅。咁一樣啦，如果你有兩個選擇，麻煩你睇咗最有感應嗰個先，再睇其他。咁如果你又係未揀到，麻煩停一停畫面，有三個深呼吸先，跟住揀你覺得最有感應嗰個啦。好啦，事不宜遲，馬上開始。Hello， 呢個係揀第一組嘅朋友，就係女祭司同埋呢隻灰色嘅 Miffy。呢隻 Miffy 呢，我要講一講無謂嘢先。我呢隻 Miffy 喺荷蘭買噶嘛，但係我見到香港機場有一間店呢，都有好多 Miffy 揀，所以唔一定要荷蘭嘅。如果你都係 Miffy 嘅 fans， 好，講翻正題先。今日個題目就係話呢，半年內可唔可以脫單啊？咁啊，我先抽6隻牌先啊。第一就係錢幣5，哇！第二隻都係5，權杖5，權杖3，哇！寶劍8，好錢幣使者，呢個錢幣唔好意思啊，權杖使者。等我諗下先啊！好，用埋呢個占星食字先啊！呢個係水瓶座，跟住就6宮，跟住就冥王，哇！好啦，好不幸地呢，我覺得未來半年呢，第一組朋友呢，你哋脫單機會有啲渺茫啊，有啲難啊。我覺得呢，點解呢？第一呢，如果揀到女王、女教，即係女祭司啦，呢隻女祭司係一個咩大塔羅牌嚟嘅呢？其實係一個好孤獨、好高冷、有懶音添，好高冷、冷凍嘅冷啊，一個好高冷嘅一個神職人員。如果得一個人嘅神職人員啦，即係佢係女祭司嘛，咁冇人陪伴佢噶嘛。首先呢個有少少就好似有啲形單隻影線啦，但係你睇落呢度咧6隻咧，我就覺得半年內有啲難嘅，因為一出現咧已經係2隻，即係5號嗱咁樣嘅，可能你哋咧喺
依個近啲嘅時間，即係唔係好久遠嘅，你哋係一直都遇到一啲對象。不過咧，慢慢咧即係大家認識途中，你會發覺咧，大家唔係咁啱嘅。咁咩唔啱咧？又可能係你哋嘅價值觀好唔相似啦，你哋想法好唔相似啦，你哋個人嘅你哋個人嘅人生方向都好唔似啦。咁所以導致咧，你可能一直其實有機會識到一啲對象㗎。不過慢慢咧，即係可能講得幾次啊，見得幾次啊，慢慢大家 test 下對方一段時間，你會發覺咧，好似冇咗話題啊。呢個咧，由於係真係可能對方同你都唔係同一類人啦。咁我都成日話唔係一定要同一類人先會吸引嘅，即係唔同嘅人先吸引對方嘅。只不過你哋兩個好似就算喺個溝通啊、價值觀啊、想法上都唔係好一致。咁講緊未來半年脫單啊嘛，係咪？咁嗱，我覺得起碼呢就有一個錢幣使者嘅，有個人物牌嘅。咁我覺得呢，如果係我哋唔好分男女先，因為有男仔都會睇呢個占卜噶嘛。咁對方呢，可能係一個年輕過你嘅人啦。然後佢係一個穩陣派嚟嘅，或者佢比較保守，即係雖然佢年輕過你，但係你可能你個人呢就仲活潑，仲有風趣，仲風趣幽默啲，但係佢係一個正正經經嘅人嚟嘅，佢中意慢慢嚟，即係一步一腳印嘅，所以佢係唔急嘅。好啦，但係你遇到呢個對象嘅時候呢，我就想講有一個幾大問題啦，即係唔好介意，唔係挑剔第一組朋友，因為有時候呢脱唔到單呢，唔係因為你唔夠靚女，唔夠靚仔，唔係因為你條件唔好，係因為你嘅思想或者你嘅性格有啲困住咗自己啊！呢一隻寶劍八，即係話如果你遇到一個啱嘅對象，你傾下偈嘅時間，即係大家都會認識下，係咪出嚟食下飯啊，即係講下大家諗法啊，互相了解啊，呢啲時間呢，當你哋見面嘅時候傾還好啊，我個感覺就係第一組朋友，你哋見面嘅時候傾還好，但係你可能總係會發覺，你識嗰個對象之後傾完偈啦，見完面翻屋企呢，跟住嗰一個禮拜呢，冇人約對方嘅，即係你唔約佢，佢唔約你，而你就會亂諗嘢，同埋呢，你可能會覺得一唔見面呢，對方係一個成日都唔 test 自己啊，又唔會同自己主動講嘢啊，又唔 share 啲嘢俾自己啊咁樣，因為咧你係一個幾容易胡思亂想嘅人嚟㗎。如果你真係咁啱遇過，即係我而家講嘅呢個錢幣使者咧，你會覺得佢好慢熱啦，唔夠主動啦，而你自己有啲急㗎嚇，呢個權杖三，所以我又反而覺得你會發覺見面就好地地，點解翻咗屋企啦？即係離開咗大家個視線啦，跟住呢，諗住都可以傾下偈啩 ，WhatsApp 度係嘛，打下電話啊，或者個 social media 傾下偈啦。但係對方唔係太熱衷呢啲嘢嘅，係啦。咁又可能覺得點解呢個世紀最後人係唔熱衷 social media 呢？係大有人在嘅，係有啲人係唔中意講嘢喺個 social media 上。咁就千祈唔好以為大家都係即係我哋所有人成日玩就等於對方都中意啦。咁然後我又覺得呢，如果你暫時半年未必脫到單，就係我就會覺得其實你係會遇到對象嘅。不過呢，你好容易同對方呢傾唔埋欄啊。咁而呢個寶劍八就係你可能過去有一啲戀愛關係或者戀愛經驗呢，其實係令你都好害怕再遇到同一類以前嗰啲 X 嘅嗰啲類型嘅人啊，因為令你覺得冇結果啊，即係嗰啲人呢，一齊咗幾年啊，嘥咗時間，跟住我好驚我遇到下一個都係咁。咁其實你都係有一啲害怕唔敢開始嘅，我覺得係啦。對於你嚟講，咁其實你見到呢個最尾呢，就權杖公主啊，權杖使者亦都係，但係佢倒牌嘅。咁所以我就係覺得呢，你可能會想吸引一類型，就係可能個性鮮明、主動活潑、有幹勁、有衝勁嘅嚇，即係火象嘅人士啦，理想上嚇。但係你就偏偏成日會遇到一啲比較踏實啲嘅類型，即係我哋所謂嘅悶蛋少少啦。咁但係悶蛋好處啊，你如果係一個認真發展嘅關係呢，其實我覺得咁係都不妨俾機會大家咯。咁然後呢，你見到呢度呢，呢個骰子，呢個占星骰子呢，就係水瓶、六宮同埋冥王。好啦，其實呢，好得意喎，六宮呢亦都唔係講咩戀愛問題啦咁樣。
咁但係六宮係講嗰啲生活日常嘅事情啦，我哋健康啦，我哋點樣去踏踏實實去過好我哋嘅生活啦，呢啲咁我哋同事啦咁樣呢啲嘢。冥王星喺度咧，我覺得其實呢個唔係好拉楞嘅，但係咧你有時會，我唔知係咪你嘅健康都有啲問題啦，係因為六宮冥王啊、水瓶呢啲。不過咧，你如果喺自己日常生活上咧，咁亦都另一個解釋啦。如果你太過於執着自己嘅日常生活，即係好多嘢都掹得好緊啊。工作上咧，我就一定要做到某個 target，係我好唔適應嗰個老細嘅講法，我就要即係鬧翻，或者我推翻佢轉頭，我要駁嘴嘅，或者我同事咧，我成日叫佢交低啲嘢咧，佢冇嚟拉更嘅，佢唔交代，跟住我好辛苦，我做埋佢嗰份。你俾我感覺咧，如果抽得呢度咧，我就係覺得你係日常生活超緊張、壓力好大嘅人，因為你放鬆唔到。咁我都要講一句，唔係人人都要風趣幽默嘅。我哋踏實啦，我哋悶蛋啦，我哋個人認真啦，都係會吸引到對象嘅。千祈即係唔好覺得自己要為咗我要脫單，跟住我改變我自己，係咪？咁當然啦，要改變嘅位係，我覺得你可以放鬆啲，因為你有得依三隻色同埋其他嘅位，就係你個人唔放鬆，你好認真去認識一個新對象，但係你認識嘅時候，可能你會點講？你會表現到好似有少少查家宅咁啊，所以咧會影響自己桃花㗎，真係。你咪當佢好似係朋友咁咯，我成日都講㗎，即係啱啱認識一個人，唔好諗住咩拍唔拍拖對象，唔使咁大，即係點啊？將佢人生可以放喺身上咁，好似一個歸宿咁，係咪？即係好似我老公或者太太咁，唔使嘅，所有嘢都係慢慢建立，一步一步嚟。而我覺得所有愛情關係真係基於友情。即係喺個友情上面建立嘅。如果你哋朋友做唔到，我就係覺得你哋連朋友都未到嗰步啊。所以咁嘅時候就點演化愛情？咁當然啦，你會話俾我聽，有啲人就係哇，見到佢第一眼，我已經覺得好似我夢中情人啊，一見鍾情啊，嗱嗰啲例外。但係我 feel 到咧，第一組朋友咧，你哋就唔係呢種人嘅，你哋諗太多嘅。咁好啦，咁我本身第二部分咧就係話咧會遇上咩類型對象啦。咁其實我覺得都適用嘅，就算你呢半年內未必遇到啦，咁我都會睇下究竟你遇到嘅對象咩類型啦，咁我照抽牌先啊。又出現多一隻錢幣使者一樣嘅，你都係離唔開啲老實。其實土象都唔係唔好嘅，大家知唔知啊？土象係我哋好實際講咧，佢幾重視嗰個經濟穩定性嘅。咁如果你都係一個認真嘅人咧，我覺得咁大家認認真真、踏踏實實都係好啊，係咪？好啦，命運之輪，權杖四，教皇。哇！又出現，點解又出現權杖五嘅呢？好啦，好得意喎！你遇到嘅對象類型咧，第一咧，你出現咗第二次㗎啦，呢個佢可能年紀細過你，就算佢年紀同你一樣或者大過你都好，佢係一個表現你有時都覺得佢有啲細路仔，佢冇你咁成熟。咁好多倒牌啦。咁我講緊咩類型啊嘛？我就覺得對方嘅類型呢，佢未必係嗱，我覺得佢認真嘅呢個人，即係佢唔係啲花花飛飛，但係呢又出現多一次權杖五，頭先出現過啦。佢係一個呢幾中意挑戰人哋底線嘅人嚟嘅，你會覺得呢，佢平日佢戇居居啊，即係好老實啦，但係有時候呢，佢好固執嘅。如果佢有自己嘅諗法呢，佢會成日挑戰你，挑你機簡單啲，咁你就會好敏啊。我覺得你都係認真關係，所以我先同你開始嘅啫。但係問題，你又成日中意呢，
即係個人好硬頸啊，你講唔啱，即係你講唔過佢咧，或者點講咧？你無論個道理可能都幾啱都好啦，其實對方唔係好接受，我覺得。咁另外全部都倒牌呢啲咧，我就覺得咧，佢雖然係踏實穩重，但係我認為呢個人咧，如果你哋真係遇到嘅話嚇，我覺得佢未必係喺一個想結婚嘅階段㗎，因為你見到可能都唔係好想穩定住，因為我覺得佢想揀嘅，仲係譬如權杖四，跟住教皇牌倒牌，命運之輪佢會睇究竟兩個個緣分有幾深，所以呢個人係嗰啲超慢熱，所謂嘅佢都未必係鑽石王老五嘅，但係呢個人呢，佢自己條件呢未必係最好，但係佢揾緊更好，咁係咪好慘啊？我覺得聽到咁樣，即係你會係一個咩類型嘅對象？咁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啊？大家做咗我唔想你咁樣嘅，因為你有冇遇到我成日講呢類人呢？因為我覺得呢，佢都係一個觀察型嘅人，佢又話係咪一個階段想話成家立室結婚呢？咁當然因為呢個大眾占卜睇到我嘅朋友都唔一定係淨係真係而家咩階段想結婚啦，係咪先？你哋可能好細個，或者你哋就算係咩年紀都唔一定話我想拍拖啫嘛，唔一定要結婚嘅。咁我覺得對方唔係一個想成家立室同定落嚟嘅人。但係佢絕對唔希望有一個佢嘅類型就係佢唔想同大家溝通上咧有咩好大摩擦，因為佢係一個幾穩陣同埋佢一個採取穩陣同觀察策略嘅人嚟㗎，佢係一個扣分制嘅人嚟㗎，仲有咁而係命運之輪倒牌咧，佢亦都即係佢咧佢都唔相信，佢有部分唔相信緣分嘅，但係佢有時又會覺得。冥冥中又遇上一個人咧，佢會好睇大家嗰個思想契唔契合，同埋咧同佢未來規劃呢件事上面合唔合一唔一致，係啊，即係你會遇到啲咁係咯，都係幾奇怪嘅，因為我覺得佢自己條件唔係話非常好，佢成熟又唔係非常成熟，但係佢睇你好多嘢，呢種人係好古怪啊，我覺得。好，咁啊，最後就係咩場合比較容易遇上啦？縱使我第一下已經話呢，其實我覺得未來半年難啲脫單，但係我覺得都可以抽埋。如果你之後下日，即係其實半年內呢，即係你睇呢條片半年內，即係你可能係你過多半年之後先睇我呢條片噶嘛。總之你睇嘅當下計啦吓，咁樣。好，跟住就吹6隻啊！又係水瓶三宮，好啦，好得意嘅喎。如果呢個都係真係占卜啦，咁其實我都想講咧，如果咧喺術數上咧，例如占星啦吓，例如占星學，其實我哋有時會睇到一個人嘅星盤裏邊咧，譬如佢個金星係咩地方咧，會容易啲知道佢喺乜嘢場所啊、情況啊之下咧，就遇到佢嘅對象嘅。咁但係因為我哋大眾占卜，我又唔清楚啦，大家。咁歡迎，如果我都要買廣告，如果歡迎你真係想知嘅，你可以揾我個人占卜，咁講明話其實係睇咗個脫單呢個占卜，跟住先揾我啦。咁我就會睇下你哋個盤裏邊我金星咩位啦，因為我知道想拍拖嘅人，咁梗係好想快啲有噶嘛，係咪先？好啦，咁我講翻先，第三部分最後一部分喺咩場合會比較容易結識到你嘅對象？咁啊，頭3隻都係倒牌，好得意。佢絕對唔係一個同你玩嗰啲 sporty 啊，即係嗰啲唔係嗰啲運動場合，譬如你走去行山啊、打波識對方，唔係嘅。仲有絕對又唔係啲好得意，我覺得係啲靜態啲嘅地方。仲有唔係啲羅曼蒂克嘅地方嘅，又唔係啲咩去啲活動啊、即係海灘陽光啊，唔係嗰啲嘅，全部又唔係嗰啲燭光晚餐，唔係嗰啲。好得意喎，Hermit 咧呢隻。係一啲靜英英嘅活動，即係我亂講，我突然間諗起就係
而家即係而家夏天啦，咁但係睇呢個占卜嘅人，可能你到時係冬天嚟噶嘛，咁唔緊要。總之就係一啲好森林式嘅地方，好靜英英嘅，你哋可能係真係行夜山嘅時候識到，或者你哋唔知邊個搭邊個，又行一啲可能比較難度低嘅，好自由淡定嘅家樂徑，又或者你哋係啲好靜嘅一啲活動，譬如你哋可能係閱讀嘅分享會，即係我亂講咋，即係因為比較靜態啲嘅活動下，可能會識到呢個人，好得意，因為同埋呢度呢，水瓶月亮三宮。佢係一個好中意知性型，咩叫知性型？我諗大家明我講咩啊？知性型嘅對象，即係同佢一樣，可能好中意學習，好中意讀書，好中意分析時事，可能好中意文化嘅。因為呢個就係咁嘅意思啊。仲有有德勝杯錄呢，係從一啲舊嘅朋友裏邊圈子介紹，或者你曾經已經識咗佢好耐嘅人，即係你舊朋友、舊同事、舊同學咁樣。但係大家都好正局嘅，因為呢個呢其實都係聖杯侍者或者騎士，我記得呢個係好得意啦。咁我覺得呢都係一啲比較靜態啲嘅地方，同埋靜態啲嘅活動下一定識到對方。而頭先我講嘅重點，呢個呢可能係你嘅舊同事、同學同埋朋友啦，或者總之或者係你啲朋友裏邊有啲舊人可以認識啦咁樣。咁呢個呢，就係今日呢個脫單嘅題目呢，就解釋俾大家聽啦。咁希望可以幫到一啲想脫單嘅朋友啦。咁唔使氣餒嘅，咁呢個都係半年內，亦都話可能你會遇到嘅就係頭先我講第二、第三部分啦。遇到咩類型對象或者咩地方會容易比較認識啦，咁樣可以參考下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占卜，可以麻煩話幫我聽你中意係乜嘢嘅題目啦，可以俾啲 inspiration 我。咁仲有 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嘅 YouTube channel，shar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介紹俾朋友睇。好多謝晒你，拜拜。Hello， 呢個第二組嘅朋友啦，揀 Empress 呢隻牌同埋黃色嘅 Miffy。咁今日嘅題目就係話呢，半年內可唔可以脫單？好，咁我就抽6隻牌先啊。哇！第一隻已經寶劍3，權杖侍者，魔鬼，女祭司，倒吊人。世界牌點解都係咁㗎？頭先第一組咧，我就係話一開始我已經話其實就可能半年內脫單咧有啲難嘅。咁啊，第二組同學添，第二組嘅朋友都係一樣嗱。咁唔使氣餒嘅，咁我要 clarify 先。我哋睇依個占卜半年內啫。咁咁你可能係半年後先睇我呢個占卜噶嘛，即係咁樣講下。咁但係咧，我覺得依個第二組朋友咧，你哋未能脫單嘅原因咧，好明顯㗎。你哋好放唔低過去，所以其實我就直接講咧，我直白講，我覺得你哋根本好多嘢執着緊咧，係放唔到手而影響你哋嘅姻緣㗎，好明顯㗎呢個。咁好得意喎，你揀得呢隻女帝咧，即係 Empress 嘅女王牌咧，其實你本身桃花都多㗎，我相信，因為有得呢隻咧。呢隻金星主宰啦，佢好多食物啦，咁唔代表好肥啦嚇，咁但係咧有水啦，因為其實本身 Empress 呢隻牌都係話呢個女王係好多桃花嘅，咁咧我就係認為咧，根本第二組朋友你本身都係一個唔缺桃花嘅人，你哋未能脫單嘅原因唔係因為冇追求者或者你係啦，即係唔係冇追求者啦。但係你哋遇到呢，你哋都會食之無味，棄之可惜，同埋呢產生一個厭世樣啊，對住人哋，因為其實你未放低咯。嗱，因為咁嘅，你有得權寶劍3加
呢個魔鬼牌咧，根本咧有一啲舊對象咧，你哋舊關係咧，你哋放唔低。咁放唔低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好難遇到新嘅對象，明唔明我意思啊？因為我好相信咧，你哋就算遇到一個，哎呀，好似我個 ex 㗎呢個，好似我放唔低嗰個人啊，有少少特點或者好少特徵，好似佢，你會即刻覺得都俾下機會佢啦，即係大家識下先啦，認識下多啲先。但係你又會覺得佢始終又唔係你個 ex 啦，係因為我覺得咧有啲逢第一個魔鬼牌咧，有一啲惡習。即係壞習慣，或者係啲舊嘅嘢，一啲執着嘅嘢，一啲即係叫做貪新痴啦嚇，即係你係放唔低住。而你出現好多大牌啊，1、2、3、4。我覺得一定係有一個人呢，唔知邊段關係啦嚇過去嘅，應該就佢係會緊緊地扼殺住你嘅心啊，咁呢，令你個心釋放唔到。但係你其實同時間你知道自己應該要放低嘅。因為如果咧唔放舊嘅，就一定唔會有新嘅。大家記住啦，即係話我知道咧，你哋想睇得呢個占卜咧，梗係想有個 move on 啦，係咪？如果唔係點會想脫單啫？咁樣自己一個咪仲好咁樣。但係即係要記住咧，有一啲嘢咧，舊嘅唔去，新嘅唔嚟。尤其是咧喺一啲變化萬千嘅世界，即係而家個世界，你會見到冇一個地方係唔係穩定嘅，基本上。咁有呢個時間，我覺得係點呢？當人呢去一啲好處於一個非常混亂同埋去成日迎接改變嘅時間呢嘅地步或者階段，根本冇得需要害怕，或者呢有啲嘢真係唔需要再繼續啦，放手啦，放手你就會揾到下一個噶啦，好明顯噶呢個嗱。因為仲有啦，其實呢一個倒吊人呢，你有諗過另一個角度去觀察自己？去尋找另一半，去尋找伴侶同另一半相處嘅時候嗰個角度呢，你係有另一個角度去觀察翻自己啊，其實係。但係女仔先導牌呢啲呢，我認為你根本呢，有人追你，有追求者都好啦，你係會耍手擰頭，你都會寧願翻屋企啊！我放工我都係翻屋企煲劇啦咁啊！你係呢一種嘅而家，所以呢，你脫唔到單唔係你冇啊。係因為你逃避，同埋你唔係好懶，你好懶惰啊！我覺得係因為你懶惰，因為你可能真係頭先講啦。第一，你放唔低舊噶啦；第二就係你唔想用咁多力氣再適應一個新嘅人啦。因為大家明啦，即係大家分過手同埋再分過手嘅人就明白，你再揾下一個時候又重新認識一次，好攰啊！因為我上一次都真係好認真噶嘛，好投入，元氣大傷。用呢隻呢，其實呢隻世界牌倒牌啦，我覺得有一個其實好多顯示呢，你上一段有一段關係啦，唔一定係上一段，可能係上一段都唔出奇噶，即係有一個人令你放唔低到，你成日覺得嗰個未完結嘅，其實會唔會翻轉頭都可以同佢一齊呢？如果我有完之後10年後會唔會同佢一齊呢？呢啲千祈唔好咁諗，你咁樣諗就永遠都唔會識到一個好啱你嘅新對象噶啦。係啦，所以我就相反好得意。第一、第二組好唔同嘅。第一組朋友頭先就係佢哋成日胡思亂想啦，好鬼緊張啦，唔識放鬆自己去同對方先做朋友相處。但係呢一組就係，我覺得你好多桃花，但係你唔接受嘅啫。你而家就係一個厭世，就係一有人追你，你自己已經即係其實你已經喺嗌一個過，或者落咗閘噶啦。咁你落咗道閘就係我唔得閒，我今日唔舒服，我喺屋企唞啦。即係你係呢種嘅。好啦，咁就雖然我覺得半年內未必脫到單，但我都可以照講第二個部分啊，就係咧乜嘢類型嘅對象咧，你會遇到抽6隻牌啊，又
哇，好啦，嗱，又出現寶劍三，都係倒牌。我先講先，你遇到嘅新對象類型咧，同你一樣，都係有一段經歷，令佢幾刻骨銘心，而佢知道自己真係要放下。咁即係話，傷心人就遇上傷心人啦，同是天涯淪落人啦，即係大家都有一個咧，可能比較難放低嘅過去，但係佢真係過去咗噶咯。咁好啦，咁點樣呢？你遇到嘅人好得意，一二三都係權杖，佢係一個點呢？佢係一個主動積極，火象能量好重，即係可能火象星座，而佢係一個一見到你一見鍾情類型嘅，可能佢哇真係好啱我啊個 feel 咁呢，佢會好主動好積極嘅。但係呢，佢主動積極得嚟呢，你見到都係倒牌，佢有時都會含羞答答，即係佢會怕醜嘅，因為佢除咗喺火之外，佢除咗一鼓作氣之外啦，追求你嘅時間呢個類型，咁但係咧佢都實際，即係佢都會衡量，其實過去我都曾經真係好似自己而家一顆熱心，一顆好大嘅一團火咁去追，或者去付出一段關係，但係得來嘅回報可能係佢好傷心啊，咁所以佢都有實際嘅一面噶，即係譬如佢有火啦，有土啦。咁實際就係佢都會衡量，其實我今次就知道，其實單方面付出係唔 work 噶，因為其實對方唔識珍惜噶。咁如果我要嘅係平等關係嚇，佢會需要呢樣嘢。另外呢，嗱錢幣三倒牌唔代表唔做朋友，我覺得佢都幾知道自己咧一見鍾情類，即係佢知道咧一眼就已經定生死，知道呢個人就係我中意嗰類，但係佢都會係計算緊究竟係咪大家付出一樣平等咯，即係佢唔中意自私嘅人啦，簡單啲，所以你都要知道咧，你係咪真係可以足夠俾翻相同嘅愛、相同嘅關心同付出俾佢，佢會好完全感應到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咧呢個人咧，呢個類型嘅人就係咧，當佢知道你都係真心真意對佢咧，其實佢係都會對你好好嘅，係幾得意嘅呢個，同第一組完全相反。sorry 啊，呢個擦多次先。好，11宮巨蟹，呢個占星骰子。好，呢個人咧會喺好多，你可能係一啲我講埋第三部分添，有少少，但係呢個人咧應該係幾多朋友，但係咧佢對朋友好好，佢成日會關照朋友，同埋咧。你聽到佢嘅評價，喺朋友之間評價係好好，就係佢成日都會幫朋友噶，佢成日都好中意主動揾我哋，關心我哋，當我哋好似屋企人咁嘅。因為個巨蟹木星啦，仲有咧好有遠大理想，呢個人諗嘢好長遠嘅，你會覺得佢好似一個將軍咁嘅，即係諗嘢唔係淨係目前嘅，佢諗得好遙遠嘅。呢個係啦咁啊，呢個對象都幾有能力嘅，我覺得下咁樣。即係佢係一個大哥哥大姐姐類咯，我覺得佢幾照顧人嘅都好。咁啊最後一 part 咯噃，就係話咧喺咩地方咩種類，唔好意思啊，咩地方咩場合咩狀態下會容易遇見你嘅對象啦。聖杯三，呢個係錢幣侍者，錢幣四，跟住錢幣四呢個 ，OK，跟住聖杯十，跟住就倒吊人，跟住就女王牌同呢隻一樣。好啦，喺咩場合識？好啦，咁我都要咧業配下，我都要買廣告先啊。因為咧想問，如果係咩場合或者咩情況下遇到另一半適合嘅對象咧，其實如果喺占星角度咧係會用我哋嘅金星啊、月亮啊睇到咧喺咩地方會比較容易識到嘅，即係啦，呢個都幾百發百中啊，我覺得。咁所以我都要賣下廣告，就係如果可以如果你都可以想知幾時脫單咧。而你又可以問我個人占卜嘅時候，同我提起就係睇到呢個 YouTube 啦，咁我就會咧都會根據你出生資料咧睇一睇，為你個金星係有咩運作先，咁係咩地方會容易遇到你嘅對象啦，咁樣啦。好啦，咁講翻呢度先。咁呢個占卜裏邊睇啦嚇，我覺得好得意。
第一眼聖杯三朋友圈子，頭先我唔係話咧，呢個人咧其實係幾多朋友同佢對朋友幾關心，好似屋企人啊、大哥哥、大姐姐咁噶。咁你哋可能係朋友圈子裏邊認識啦。咁聖杯十咯，咁啊呢個好尷尬，我唔知而家呢個年代仲有冇人係家人介紹，佢又未必係嗰啲相睇嘅，但係可能真係一啲親友啊、家人去認識啊，話你都咁耐冇拍拖啦，不如試下啦咁樣嗰啲，係啦，有咁嘅可能啊嚇，咁就咁你見到啲道牌咧，我覺得呢個人咧唔係好幼稚嘅，因為調翻轉啦，佢有個使者喺度嘅道牌，佢雖然未必佢年紀嗱，我講唔埋佢年紀係點，佢應該就唔係細過你，或者細你好多，或者同你差唔多年紀，或者大過你啦。但係佢唔想俾人覺得自己幼稚，同埋佢唔想俾人覺得自己經濟咧唔穩定，好得意。而我覺得呢個人咧就相反啦，同第一組就係佢係想認真關係，佢係想揾結婚對象嘅呢個。咁但係佢會覺得呢個 Empress 道牌，佢亦都唔敢奢望咧，係咪自己想結婚啫？人哋會唔會咁認真咧？佢都驚嚇親人噶嘛，係好得意咯咁樣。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呢個咧真係好直接，係一啲朋友圈子介紹噶，因為想睇咩場合遇到嘛，係咪？係咯，好直接啦呢個。咁再抽埋呢個咧三宮，咁啊冥王山羊咧好凝重啊呢個。對方咧中意一啲，或者佢會好想喺咩場合遇到，就係一啲認真討論嘅場合。即係話佢個人咧，其實都幾有腦袋㗎，覺得佢個人都幾揾機會，呢個人係機會主義者嚟嘅。但係佢中意對方同佢一樣咧，有深刻思考力嘅人，即係諗嘢唔膚淺嘅，要諗一啲比較有深刻思考同埋知性啲嘅女唔一定女仔，男女仔啦嚇，因為睇我占卜可能男仔或女仔係啦，咁啊注意呢個咁樣嘅特徵咯噃。好啦，喂，咁我希望咧今日咧呢個占卜咧，雖然咧得到嘅答案係未必如大家所想啦，半年內脫單，但係我覺得你聽後邊嗰兩部分咧參考一下，都可以有機會遇到對象嘅。咁我都講下先。其實占卜結果咧係根據你嘅行動而改變。頭先我講咗一啲，譬如你係成日唔肯放低舊事舊人舊物啦，你唔放手就冇新噶嘛。咁如果你真係放低呢種執着，會唔會遇到呢？可能會嘅喎，係咪先？好啦，咁啊，如果你覺得我個占卜都幫到你，可以 share 你俾朋友聽啦，同埋記得 subscribe、like 同 share 我嘅 YouTube channel。好多謝晒你，拜拜。Hello， 呢個係第三組嘅朋友啦，即係呢隻教皇牌啦，同埋呢隻啡色嘅 Miffy。好啦，咁啊，今日題目咧就係話半年內可唔可以脫單？咁我抽6隻牌先啊。哇，跌晒出嚟添 ，sorry。死神牌、寶劍9、聖杯9、權杖5、聖杯侍者、權杖2。點解今日抽到嘅3組朋友呢都難啲？唔好意思啊，整一條繩先。喂，都難啲有脫單喎。摘埋骰子先啊！天王星、雙子 ，OK， 4宮。我搞一搞燈光先啊，稍為好。哇！今日呢個3組朋友都冇喎。嗱，即係咁嘅，我先講先。個結論我落個判斷就係，我覺得半年內未必脫到單嘅。咁咧，呢組朋友咧有一種感覺，又好似第二組，我就係覺得咧，你曾經滄海難為水啊！如果可能太後生未聽過，或者中國語文或者中國文學冇學，我諗應該識噶啦，亂講啫嚇。即係咧，你咧有一啲太滄桑嘅經歷咧，令你咧其實對感情呢件事咧係冇信心。我覺得你呢個感覺俾我覺得仲嚴重過第二組。第二組佢有一種執着，就係一啲過咗去嘅人，但係你係
對感情唔係太有。你點解你暫時冇桃花呢？或者你哋冇新對象呢？係我認為你唔想拍拖啊。其實因為你呢有得寶劍救嗱，即係你可能覺得好奇怪。其實我睇得你個占卜，我梗係想拍拖我先睇啦，係咪？但係大家呢，有好多時候呢，我會有一啲人問，有啲朋友個人占卜嗰時問呢脫單，我就會話其實你想知道幾時有拖拍，但係好明顯你其實唔係好想拍拖㗎喎。因為係嗱，曾經一啲舊經歷啦，或者係一段感情，或者幾段感情啦，係有啲經歷令你對愛情係好失望。因為有個 death 牌，你覺得愛情已死啦，呢個即係如果再談感情呢回事呢，其實你個心裏邊呢，嗱，即係你個意識上係想嘅，但我覺得你個潛意識呢，其實知道呢，如果再遇到一啲對象，或者再遇一個新嘅對象啦嚇，新嘅另一半咧，你都係會覺得唔 work 嘅件事，因為過去俾你嘅種種經歷覺得太辛苦啦。呢件事係會令到我寢食難安啦，呢個寶劍九啦，同埋呢個聖杯九啦。就算我有幾愛，我曾經付出幾多，得唔到翻一個相對嘅公平嘅回報或者對待。而權杖五，因為你可能經歷嘅事就係鬧交多過食飯啦，真係。但係我覺得你仲未對情，即係未完全話唔想拍拖嘅嚇，即係咁講先。你雖然好，你有80% 唔想，但係你有20% 都仲想。但係你有時仰望星空啊，即係咁樣仰望下個天空呢，有時咧春天嘅時候都有啲櫻花開噶嘛。我有時都會諗下，咦，其實係咪呢個世界未必係真係個個都係咁呢？咁樣咁因為其實你呢度咧得一隻人物牌啦，就係呢個錢幣sorry聖杯使者係聖杯使者，就係最低級啦，最細個。好啦，你唔係完全冇嘅，我覺得，但係你遇到呢，你唔係好提得起勁，你冇乜精神同埋精力去，即係又再同呢個人相處。而如果呢個對象真係出現呢，坦白講，我覺得佢係一個比較小朋友嘅嗱，佢年紀可能細過你，或者佢同你差唔多，或者大過你都好。即係大過你或同你差唔多年紀嘅人都好，佢係偏向比較幼稚少少嘅，佢係一個小朋友，咁就可能需要人照顧。但係我嘅感覺係你一路都係做照顧人嗰個角色，所以你會覺得我真係要下一個人呢，我真係要好值得我先會再真係付出我嘅身心去照顧對方。如果唔值得嘅，即係到頭來一團糟啦，完全夾唔到啦，大家性格不合啦，又唔認真啦。因為咧，你揀低呢隻嘅教皇牌咧，我覺得你係想揾真係長遠伴侶嘅。咁但係如果呢個人都係需要人湊嘅咧，即係需要阿媽湊或者阿爸湊，你都要考慮一下。咁但係權杖二，我又覺得好得意。我認為你呢個階段，你係有一種可有可無同埋好淡淡然嘅，其實對感情呢回事。但係最後有個權杖二，你都係有一種唔好意思啊，一種樂觀同埋想像，即係對未來感情呢個發展呢，你都會覺得咁又唔係完全失望嘅。如果遇啱大家，你又中意談啲輕輕鬆鬆嘅關係，即係先輕輕鬆鬆，但係打後可能係認真嘅關係。嗱，我都要講啊，我覺得你唔係冇對象出現，不過有嘅話，你都要諗下，究竟你會唔會想做湊仔或者湊女嗰個呢？我覺得係咁樣啦。所以你話係咪我覺得第三組好少少啦。其實有，亦都你可能會覺得都想認識下，但係唔係我見到成日會即係問一啲脫單問題呢，好立即就見到噶啦，就係幾時有咁樣，即係嗰個係一個好強烈判斷。但係我覺得今日三組都唔係，但係第三組係比較幸運，我覺得你會遇到，但係你都要衡量一下，究竟你仲想唔想咁多心力出嚟吓咁樣？可能你都想被照顧噶嘛咁樣。唉，好啦，嗱咁但係即係第二個問題啦，其實就係話對方係咩類型嘅人啦，咁我都要抽6隻先啊。
好啊，好得意喎。嗱，好多錢幣嘅嗱，但係開波依隻呢，就係一隻就係寶劍一。我覺得呢個類型嘅人啊，抽埋啊，我我諗唔起呢個動作，我搖咗個色先啊，呢個好唔好意思啊，陣時因為北交定南交呢？哦，北交點第八宮，巨蟹，好，呢個呢係一個財務穩定嘅人嚟嘅，我先講，好鬼市儈，但係你哋可能喺朋友圈子認識嘅，因為有個錢幣三啦，或者同事關係啦嚇，你就覺得同事關係多喎。嗱，呢個人呢其實係務實嘅，同埋呢佢識得保障，即係佢唔係一啲淨係玩樂至上嘅人嚟，佢係一個好務實同埋呢好精打細算自己人生將來方向嘅人嚟嘅。即係規劃型嘅人啊，咁好得意，抽到占星骰子北交八宮巨蟹八宮咧係第八宮係乜咧？就係、是、一啲投資價值啊，或者好識得去利用自己嘅資源去揾錢啊咁樣啦。咁可能佢好得意喎，呢個人可能係做投資嘅喎，即係佢做金融啊、股票經紀啊、保險啊、銀行啊呢啲啦嚇咁樣。咁同埋佢係一個好識得即係理財嘅人嚟噶。咁好得意啊！咁而家我又唔係問財運係咪咁？但係呢個人呢，佢係一個幾識得理財嘅，咁佢係諗過點照顧對方先會同人哋一齊嗰種人嚟嘅，照唔照顧到自己，照顧到對方啦。咁呢種類型呢，好得意，佢諗嘢嗱，呢個叫寶劍一，頭先我講，佢係一個好果斷嘅人嚟，佢諗嘢唔係轉彎，佢就係判斷，即刻就俾到你噶啦，唔想轉彎抹角，唔想嘥時間，唔講廢話。係啦，但係有時咧，呢個人太理智，我覺得理智得滯嘅時候咧，佢有時其實底裏就好懷疑自己嘅，佢都有感性一面。但係你又知啦，呢度佢冇聖杯，佢唔俾自己流露脆弱同埋感性嗰一面。倒吊人倒牌同埋缺寶劍七道牌都係即係話咧，呢個人個樣咧就好硬淨嘅。你會覺得佢完全冇乜情感表露，你以為佢係石頭或者機械人，但係佢唔係，佢只不過係好驚自己失控，佢唔想俾你知道佢咁多真實嘅一面。嗱，當然呢個係你哋即係未認識得好深入啦，但係一旦佢信任你呢，我覺得佢裏邊嗰啲感性啊或者真係關懷全部流露晒出嚟，但係佢會用一個細水長流型嘅，同埋一個比較實際型嘅，即係佢會攞一個人生或者係財物或者點咁講呢，揾一個財政保障或者人生將來未來保障去為你設想嚇，咁樣去保障你而表達佢嘅愛嘅呢個人係啦，即係你又唔好怪佢唔識講嘢甜言蜜語啊，又唔氹自己啊，又唔好玩啊咁樣啦嚇，呢個人嘅性格就係咁嘅。咁係啦，咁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因為呢個始終係個占卜。咁但係你可能會遇到呢種嘅類型嘅人啦，咁樣。咁最後呢，就係會喺咩場合認識到，或者咩類型嘅地方認識到佢。咁我都要賣下廣告先。我又想講呢，因為通常呢問脫單嘅朋友呢，你哋嘅占星學上啦咁你金星呢係會見到係邊個位置、咩宮位、咩狀態，就會遇到，就會分析到你其實係會喺咩地方容易識到另一半嘅。係啦，咁而我頭先咧第一二組冇講，咁我哋成日會問，我覺得我將來個另一半係點㗎咁咧？咁我哋有時紫微斗數個盤，你都會睇到夫妻宮顯示到，究竟你係會大概同咩人、咩類型性格嘅人一齊嘅？咁如果你真係會想揾我做個人占卜，你會可以同我講，你係睇過呢條 YouTube 片啦，就係脫單片，咁我就會同你咧用你嘅出生資料睇一睇多啲。你係咩地方或者你係咩類型嘅對象呢？其實係你比較似係你嘅星盤上顯示出嚟嘅咁樣啦。咁好啦，咁我講翻呢度先。咁就係啦，呢個就係咩類型啦。咁喺咩地方？而家再嚟抽6隻牌先。
哇，好得意喎，咁嘅，抽埋呢個先，搖埋個色。處女座土星三宮，今日3個選項都係三宮，我唔知呢個對象呢，你喺咩場合會比較容易見到或者適合遇到一個人啊？喺工作場所好多錢啊，咁同埋呢對方，你唔好俾呢。當你遇到呢個人嘅時候咧，你唔好俾佢冷漠嗰個外表呃咗你，你以為佢唔好傾啊，個人好酷啊，佢唔睬我嘅，唔騷我嘅，唔一齊啦，唔理佢啦，即係冇意思啊咁樣。呢個人肯定係啲默默觀察人哋嘅人嚟嘅，即係佢係一個觀察型嘅人。但係喺咩場合遇到嘛？而家講緊工作環境啦，可能係透過工作而認識嘅另外公司以外嘅人啦，可能你透過業務合作認識嘅人啦，唔一定係同事啦嚇咁樣。咁好得意啦，佢仲有三宮處女土星呢個人咧，非常分析能力好強嘅，佢埋咧好規劃型嘅，仲有好成日強迫自己咧諗嘢一定務實同埋理智。咁啊第三宮啦，仲有咧，佢幾擅長咧講一啲好實際嘅方案出嚟嘅，但係佢好嚴謹嘅。呢個人咧仲要有得審判牌咧，你哋嗰個喺咩場合識咧，真係好凝重嘅一啲，可能係你哋初係可能係做嘢上係認識嘅。但係慢慢你又發覺俾咗佢一種咧成熟穩陣咧去吸引到咯，我懷疑係咁。咁呢個就係啦，就好容易睇咯，我覺得呢個係咯。咁我希望今日占卜可以幫到你啦。如果你會發覺你啲朋友都想知道幾時脫單啊，你歡迎 share 呢個 YouTube 俾佢啦。咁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share 我嘅 YouTube channel。好多謝晒大家，拜拜。